大家好，我係 Simon， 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個電動窗簾捲簾上面有一個新玩法。今日呢個玩法咧係咩咧？我哋可以喺將上面嗰條頂槽咧，我哋都係可以控制佢上落嘅。你見到我哋嗰個做法咧，其實係可以同步上下軌一齊上，或者咧我哋係可以將佢剪開。甚至乎係我哋喺下邊腳呢個位置咧，我哋都可以落到最底嘅。咁佢嗰個操作空間同埋嗰個玩法咧係非常之廣泛嘅，所以其實你想覆簾去到邊度擋住咩位咧，你都可以做得到，可以喺個遙控上面可以操作㗎啦已經。咁喺呢個同時咧，我哋可以做到啲乜嘢就係話我哋可以保持一定嘅私密度或者係叫隱私啦。咁我哋同時都可以放上邊嘅光落嚟，就通過上邊咧就可以照射到我哋嘅室內嘅環境啦，就會打光嘅空間。咁另外我要提一點就係，其實我哋呢套系統咧係有個邊槽喺度啦。咁邊槽亦都可以有一定性嘅幫手，將傳統嘅捲簾嗰個位置咧嗰個漏光情況就擋埋啦。除咗有加邊槽之外咧，亦都有唔需要加邊槽嘅，亦都可以做得到嘅。咁但係視乎嗰個環境咧，因為我哋香港特別好多時咧，我哋好多地方咧，佢都係會有我哋叫啤把嘅情況啦。咁未必可以適合裝嘅，因為我哋裝通常加邊槽嘅話咧，對於嗰個安裝環境咧，相對嚟講都會嚴苛少少嘅。咁如果你話空間啤把得太犀利嘅各樣啊，咁我哋就可能要選擇一啲冇邊槽嘅一個系統啦。咁冇邊槽嘅，我哋過嚟睇睇。好，喺我身後咧，就係頭先我啱啱提到嘅，就係冇加邊槽一個情況，就係咁樣。我哋大家可以睇下我哋嗰個細節，喺旁邊咧係冇加邊槽，但係咧你會仍然見到我哋嗰個操作系統會有條鏈喺度嘅。咁當然嗰個就唔係用手去拉嘅，一定係要用遙控去做嘅。咁但係你話喺整體嘅美觀上邊同埋喺功能上面係完全係一樣嘅，我哋唔需要擔心，其實都可以上落一齊上一齊落，我淨係想遮塊面又得，淨係想遮下半截又得，所以呢個就叫做我哋叫自由捲啦。咁如果有興趣嘅朋友咧，可以喺下邊留言隨時查詢，或者可以直接聯絡我哋嘅客服部。好，多謝晒。